多謝大家今日嚟臨，咁又係一年一度我哋嗰個樓市回顧同埋展望啦。咁我呢部分就講下啲數據啦。好啦，咁咧喺2025年咧嗰個整體樓宇嗰個買賣咧，其實到11月咧就去到71,700宗噶啦。咁咧就如估計全年咧就78,000嘅。咁係呢個4年新高嚟嘅，係21年即係高峰樓市嗰陣時咧嘅第4高啦。咁今年應該會升到15% 嘅宗數計。好啦，咁如果係到一手方面咧，咁其實頭11個月就18,800宗噶啦已經，咁估計全年咧去到2萬，咁呢個咧就比起整體就再係多啲嘅，就係去到6年嘅新高嘅。咁其實21年嗰陣都係17,000嘅啫，咁而家估計今年可以去到2萬，咁逼近19年嗰個20,600幾嗰個宗數，咁一手係升到20% 添嘅宗數計。好啦，咁一手方面咧，咁其實嗰個有個特別嘅現象都出現咗嘅，咁咧就係話其實喺25年嚟睇咧，嗱呢個就我哋分翻唔同價錢嗰個 breakdown 啦。咁你睇到咧，其實升幅咧係一頭一尾嘅，咁就係話500萬樓下嗰啲啦。咁嗰個比例咧再升到去差唔多30%，即係25年其實推嘅一手盤咧佔30%都係500萬樓下嘅呢啲貨種嘅。咁咧佢宗數計咧。其實11個月已經比起舊年全年升咗50%㗎啦，咁呢個類別係升幅最大嘅。咁其次咧就係5000萬樓上嘅都升咗12%，咁比重就差唔多。咁因為500萬樓下嗰個比例實在太大啦，咁所以其他嗰啲類別咧其實都係譬如5至1000萬咧。都係有升幅，咁但係咧個比例上邊咧，其實都係跌嘅。咁5至1000萬咧，其實連續都跌咗3年嘅。咁而中價1000至2000萬嗰啲咧，其實嗰個比例亦都係跌，而嗰個宗數咧，你見到都跌16%，咁亦都係喺咁多裏邊係跌得最大嘅。咁變咗睇到就係話喺一手方面咧，喺25年咧，其實即係話一係就上車嘅盤，一係咧就係嗰啲最高檔嗰啲豪宅。嗰個升幅係比較大一啲，咁但係中間嗰啲咧就喺今年上邊就唔係主力推一呢啲嘅盤嘅。好啦，咁去到二手方面啦，咁二手咧如果頭11個月咧就36,000宗嘅，咁全年就估計39,000啦。咁二手亦都係同整體一樣，都係4年新高，咁亦都係升咗15% 到嘅會。咁嗱，呢個二手方面同一手個 breakdown 個圖都係咁樣睇啦。咁不約而同咧，亦都係睇到話係同一手都有一啲類似現象。不過咧喺二手方面咧，就係所有類別其實11個月咧都已經有升幅嘅。不過嗰個升幅咧就以如果係 percentage 計咧，就5000萬樓上其實升咗30%幾嘅。咁而500萬樓下咧亦都升咗超過10%。咁其次就係2至5000萬。咁喺中間嗰啲咧5至2000萬咧，其實嗰個比例亦都係見到連續3年都係跌嘅。咁即係話咧喺不約而同一二手咧，其實都係頭同尾，即係最貴同最平嗰啲咧，係嗰個成交係集中咗喺呢兩個部分，即係喺25年裏邊咯。好啦，咁資助房屋啦，咁好啦，資助房屋就喺除咗喺一二手私人住宅就有升幅咧，但係反而資助房屋咧喺25年其實係跌嘅。咁頭11個月就5009宗，估計全年6400，咁佢咧就要跌12%嘅。咁我哋相信係因為咧私樓個價頭先講啦，500萬樓下都佔咗一半嘅。其實好多咧應該都會有部分嘅資助房屋以前嘅買家咧就流向咗私人住宅嗰部分。咁啊，所以喺居屋上邊咧就會有一個明顯嘅跌幅喺度。好啦，咁今年咧嗰個主軸咧就最目標就係講緊減息啦。咁我哋就用翻 CCL 同埋嗰個 HIBOR 啊嗰幾個息率去睇翻嗰個現象嘅。咁其實咧呢個 plot 咧就係15年開始 plot 出嚟啦。咁其實喺15年至18年嗰陣咧係加息週期。咁嗰陣時美國加咗9次就2.25，咁香港就加咗1次啫，就加少少0.125。咁去到19至到20
2020咧，咁即係由疫情嗰陣時咧就全部減翻晒㗎啦，兩邊大家都減翻還原翻嘅。咁去到22年開始咧，就美國又再加息。咁你見到咧，我哋cap 咗個美國嗰邊係加咗5.25嘅，香港其實加咗5次，但係都係加少少，即係加咗0.875嘅啫。咁去到舊年嘅9月開始就重複翻呢個減息週期開始翻啦。咁你見到咧，其實香港呢邊咧就已經還原翻啦，減翻晒落嚟，已經又減咗0.875嘅。咁但係美國咧就係減咗1.5嘅啫。咁即係話美國其實咧，如果去翻之前咧，佢要減翻3.75嘅。咁但係因為而家佢嗰個通脹嗰個關係啦，所以可能佢未必會減翻足去到好似以前話低息去到零息嗰個狀況。咁但係咧，佢個空間係比香港大一啲嘅。香港咧其實因為個 P 咧由92年到而家其實就未跌低過5厘嘅，咁而家已經去翻5咧，咁相信我哋就要等嗰個 HIBOR 嗰個跌幅落嚟啦。咁我哋睇緊咧就話 HIBOR 其實而家 H 按嗰個係個封頂就係一般係 P 減1.75嘅，係23年開始。咁如果喺之前咧，其實係 P 減2點幾嘅。咁所以銀行咧，如果見到 HIBOR 係一個比較長嘅趨勢開始係向下嘅話咧，佢哋有個條件將個 P 減即係封頂嗰度咧，如果擴闊翻好似以前 P 減2點幾咧，咁嗰度亦都會有一個減息嘅效果喺度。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睇翻個 CCL 嗰個走勢啦。咁呢度咧我就 plot 翻係幾個關鍵嘅反彈位嚟嘅。咁第一個咧就係22年嗰個通關嗰個位啦。咁嗰陣通關咧就升咗7.7%嘅。咁啊係喺一個22年12月去到23年4月，即係幾個月之間嘅啦。咁但跟住又回翻落嚟啦。咁後來咧就去到24年3月就設立啦。咁嗰陣咧都係升咗2.8度嘅啫。咁跟住去到24年9月嗰個3次減息咧就再少啲，係2.5嘅。好啦，咁後邊呢度我哋就駁落去啦。咁前邊即係由左邊嗰個都係設立同埋嗰個減息第一次嗰個情況啦。咁去到今年咧就財案啦。咁財案嗰度咧就再升少咗嘅。你見到設立就2.8，跟住就減息第一次減息嗰個2.5，跟住財案即係1.5度。咁好啦，咁咩關鍵位咧？咁就係去到25年5月嗰個 H 按跌穿封頂位，即係我哋 CCL 真係好準啊！就係嗰一點開始嘅。咁嗱，你見到兩個135咧，呢兩個低位冇跌穿咗雙底之下咧，跟住就開始反彈啦。咁嗰一個反彈咧就去到138點嘅，嗰個升幅就大概2.7%。咁因為跟住咧就8月度咧，咁嗰個 H 嗰個 X rate 又上翻啊嘛，咁所以個樓價又有啲阻力，又回翻少少一段時間。咁後嚟咧去到咩時候咧？嗱，又係去到就係聯儲局暗示9月減息，又去翻138呢點咧，就正式就擺脫咗之前我哋即係話確認咗轉勢嗰個情況之下，咁疊加咧由 H 按跌穿封頂，同埋後邊嗰個減息2次之後咧，而家累計咧係升咗6.14嘅，即係最高啦。上個禮拜跌翻少少嘅啫，咁但係最高都6點幾，咁即係喺呢個通關之後啦，通關咧就7.7啊嘛，咁而家我哋都相信會挑戰到再上一級。咁點解 plot 呢個圖咧？就係143，點解我哋之前都一路 forecast 為第四季去143就係設立前個低位143。咁下一個挑戰我哋相信短期可能第一季會去到咧就147㗎啦。咁就係設立之後嗰個高位，嗰個高位亦都係23年12月尾年尾嗰個位嚟嘅。咁呢個就係短期我哋會預計到嗰個大概升到再接近3% 度咯。好啦，咁呢個咧點解有條咁嘅線咧？就大家都知啦。施生咧就喺佢個 forum 度即係 M730佢嗰個專欄嗰度講過話6年就會升85%啊！咁我都收到一啲你哋行家嗰啲就係話你可唔可以 plot 翻個圖出嚟啊？即係會點樣會變成呢個升85%？咁我又嗱，當然中間我冇辦法預測到中間嘅變化，我就當一個直線咁樣嘅平均咁樣去上升啦。咁而家睇到
譬如佢講就係話，因為財案前我哋13接近135呢個位，咁咧佢就話去到28年尾咧就會去翻歷史高位191啊嘛，咁嗰度計完嗰條數咧就會升42%嘅。咁而家咧其實如果由嗰個低位已經上咗6%嘅，咁減翻嚟計咧，即係未來3年其實升12%，每年12%。去到如果去到31年要達到去85%咧，就去到250點啦。咁嗰度後邊會再升3成，咁即係後邊嗰3年就大概10%。咁咧你話係咪好誇張咧？因為琴日師生我都同佢傾過下啦，因為我出呢個圖之後問一問佢，喂，咁樣我會咁樣 plot 喎，咁你有冇意見？咁話因為可能記者們咧都係攞佢最樂觀嗰個去講啦，咁佢話呢個係最樂觀嘅睇法嚟嘅。咁佢亦都攞翻即係話同從前啊，佢話因為我話喂，嗰條斜線都好斜下喎，咁佢話其實你睇翻之前其實都唔係好嘅啫，咁我真係攞翻條數計一計，03年我哋低位啦，CCL 32點，去到21年最高191，咁不過呢個用咗18年時間就升咗500幾個%，即係升咗5倍，咁平均每年係要升咗28%嘅，咁所以呢個10幾個%咧，好似看似又唔係好大啫喎，咁但係當然啦，歷史係咪會簡單重複？咁佢都係話咁未必嘅。不過冇其他嘅因素之下，我哋如果能夠即係普通嘅 project，咁就用一個咁嘅簡單嘅估算啦。咁所以我都 plot 出嚟俾大家睇下。咁呢個咧就唔係 V 型嘅反彈咁簡單，呢個係 tick 好嚟嘅，即係個 tick 好咁上去一個大嘅升幅係啦。咁呢個係俾大家一個睇一睇下有個有趣嘅情況。好啦，咁咧 CCL 咧，咁我哋就回顧翻幾年嗰個變化啦。咁今年咧，我都講翻前幾年嗰個狀況嘅。譬如22年，因為跌咗3年啊嘛，咁啊今年終於係有一個升幅喺度啦。咁前幾年咧就係譬如港島同新界，22年係港島新界西跌得多啲嘅，跟住就去到港島同九龍，跟住咧就之前跌得少嘅新界嗰兩區咧就變咗24年跌得多啲。咁啊今年咧就有個現象，就反而中間嗰兩個係九龍同新界東係升得多啲嘅。咁如果比起自己嘅高位咧，咁其實已經收復咗。譬如 CCL 而家收窄到去25% 到啦，咁係講到比較多少少。咁係最近我哋都講翻係因為好多買家有啲投資者出嚟，其實尋寶係一啲大嘅單位，反而係啲最優質嘅單位咧，個價係未反到上去之下咧，變咗成咗之後就好似拉低咗少少。咁嚟緊落嚟消化咗嗰啲之後，我哋相信港島區都會見翻有嗰個升幅喺度嘅。咁咧我哋跟住咧就再去睇下嗰啲屋苑啦，咁係。咁咧屋苑裏邊咧，其實我哋都做咗個統計話，譬如話點解九龍區會見到升個幅度咁大咧？喺呢度都見得到一啲危端嘅。咁我哋就係話，譬如攞4%，因為整體係升4啊嘛。咁九龍咧又真係佢升4%嘅屋苑咧，係佔成7成嘅。咁而最少就真係講到係唔足3成，咁其他大概都4成到啦。咁我哋仲分咗幾個類別嘅，有啲叫贏大市嘅，即係話24年跌得少過7，因為大市係跌7，咁跌得少過大市，或者今年升得多過大市，我哋叫跑贏大市。咁追落後咧就係話舊年跌得多咗，咁今年就升翻多啲。咁另一個就兩邊都差嘅，即係又舊年又差過大市，今年又升得少過大市，咁叫輸大市啦。咁另外一個有個追跌咧，就係舊年跌得少，但係今年反而跌翻多咗。咁不約而同都見到，譬如話嗰幾個區咧，其實就新界西就會多啲係輸大市嘅。咁啊九龍咧就反而就比較少，所以整體點解九龍嗰個升幅喺今年係比跑贏咗另外嗰幾區？咁我哋用啲屋苑咧都會睇到嘅，譬如喺港島區咧，其實就10大屋苑就係藍色嗰幾個啦。咁但10大屋苑咧係 OK 喎。咁啊，譬如太古城同海怡咧，其實跑贏大市嘅，2年都係比起大市係優勝嘅。咁康怡今年就追落後啦。咁但係咧喜匯就最高嘅，咁舊年係跌得好少，今年再升得多啲。咁亦都係好多應該係內地人都好即係心水嘅屋苑嚟嘅。咁好啦，咁嗱，你見到個比例上面呢啲咧就係跌多過4嘅，即係港島係明顯多啲嘅。咁而亦都有2個係比較追跌嘅，就翰林軒同城市花園啦嚇。
咁好啦，跟住九龍咧，嗱九龍個趨勢有啲唔同啦。你見到喺呢個升4%嘅屋苑係多好多嘅。咁排第一位就係美孚嘅。咁我哋都了解過咧，就因為今年撤咗辣之後咧，都有一啲炒家係或者係投資者啦，咁亦都係去入市呢個美孚，咁所以佢都比較明顯嘅升幅喺度。咁而另外咧就係比較多係見到係紅磡啊。咁紅磡嗰邊我哋了解翻咧，就係都係國內人士專才啊、優才嗰啲咧就租轉咗買。咁所以咧喺紅磡區嗰邊又有呢個因素啦，同埋佢有2間官立學校啊，咁啲內地嗰啲要讀書嗰啲家庭咧，亦都係要好中意呢個位置，咁亦都有啲收租客啦，因為租金升之下啦。咁如果長沙灣嘅話，亦都係即係呢2個區，紅磡同長沙灣係喺九龍咧係升得比較多啲嘅。咁而呢度你見到輸大市咧，就真係明顯少嘅，係新都城即係10大屋苑裏邊咧，佢就比較平穩啲啦，佢唔係好差，不過佢就冇跑贏到大市今年。好啦，到新界東咧，咁新界東你見到黃色嗰啲咧就喺上邊多啲啦，即係同之前嗰2張咧比較平均啲。咁即係話新界東咧都係追落後嘅多嘅，即係話舊年跌得多嗰啲，今年升翻多啲，亦都係沙田啊、馬鞍山呢邊多啲。咁而沙田第一城咧，亦都係跑贏大市嘅10大屋苑，喺新界區嘅10大屋苑裏邊。咁咧好啦，咁下邊呢個咧佢都比較多嘅，咁追跌咧就有一個粉嶺中心，咁啊係今年係跌得比較最多嘅新界東裏邊。咁好啦，新界西咧，咁亦都係啦，黃色嘅比例係多嘅，咁即係話追落後，咁亦都係比較多係荃灣區嘅，咁亦都係因為舊年咧個跌幅比較大嘅，超過10%，咁所以呢啲今年都追翻上嚟。咁而10大屋苑裏邊嘅嘉湖咧，咁係跑贏嘅，咁佢2年咧個跌幅都係跑贏大市。咁咧，另外一個10大屋苑嘅映灣園，咁佢就冇跑贏，咁但係咧佢2年都冇乜大升跌，咁所以佢係比較平穩，即係抗跌力啊都係比較強一啲。咁唯一就係個浪翠園就係追跌嘅今年。好啦，咁咧就跟住咧就唔可以唔講下嗰個租金啦。咁啊租金今日晏晝我哋4點都會出埋11月數，咁呢個數我哋都 plot 埋出嚟啦。咁其實咧就係話喺嗰個25年，其實因為嗰個撤辣之後咧，就其實嗰個價上一上之後，咁其實跟住咧又跌翻落嚟。咁嗱，通關之後咧就好多學生啊、人才啊嗰啲嚟香港咧，變咗23年嘅4月之後咧，就我哋就話見到係價同嗰個租係背馳咗嘅。咁維持到去今年6月就係話個 HIBOR 跌穿封頂之後咧，咁個價開始上翻，咁而租金繼續都上之下咧，咁今年咧就係3年之後首次係開始兩邊係同步上翻嘅。咁下邊嗰個咧就係嗰個回報率啦。咁回報率而家就係3.56到咧3.6啦。咁 H 按息係3.25啦。咁所以就係嗰個叫做回報率係高過嗰個 H 按息嘅。咁就係嗰個公平個租就再出現啦喺今年。咁呢個咧就係都係 plot 翻嗰個圖啦。咁呢個就講翻即係之前減息嗰兩轉，應該之前係加息嗰兩轉，咁所以就係嗰個 H 嗰個息咧就一路咁上咗嚟，咁咧就去到今年呢度就跌翻落嚟。好啦，咁如果全年度睇咧，嗱呢個同頭先價嗰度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咧就係租金咧就係其實24年咧。就係嗰個九龍同新界西升得多啲，咁到今年咧就輪翻係港島同新界東就升得比較多啦。咁而喺今年上邊咧，其實除咗港島同大型單位係未突破歷史高位咧，其他各個指數咧都係已經喺10月或者11月間咧就已經係突破咗個歷史高位㗎啦。咁所以租金咧，其實我哋相信今年都係即係出年咧，應該出年都係會繼續有一個上升嘅勢頭。咁今年暫時就升咗5%，咁啊樓價就升4%度，咁係啦。咁我呢邊就係一個回顧，咁啊交俾老師去講下佢嘅預測啦。好多謝 Rowan 同我哋咧詳細分析咗咧2025年咧嘅樓市數據嘅，咁啊都見到啦，無論係宗數方面啦，或者樓價方面咧，都有個升幅喺度嘅，亦都咧有啲屋苑咧係見到係追落後，相信咧都可以俾到啲 tips 俾我哋嘅客戶咧，係嚟緊咧係點樣去入市嘅一啲追落後嘅選擇啦。